嗱，真係忍唔住又要飲多碗湯，起碼仲有咁多湯渣都要食埋啦。咁啊，同老婆咧一人一碗嘅啫，成嚿燒鵝骨呢個腳框走咗出嚟添。如果中意飲燒酒咧，有呢部分就最大概需要46蚊至50蚊就可以去得到城軌站㗎啦。各位觀眾大家好，我而家所在位置就係南沙魚窩頭啦。咁咧，終於我個車咧就整好咗啦嚇。我哋計劃係嚟南沙同埋中山嘅三角鎮遊玩2天的，好耐冇出過嚟啦。咁都好嘅，因為早排落雨打風啊，咁啊而家咧就風和日麗，而家10點啦，又國慶又打風，架車又要維護啦，又唔叫壞咗嘅，唔行住啦。到依家咧，終於可以成行啦。咁我哋而家咧就先食個早餐先。呢個幾錢啊？呢個六蚊啊？係啊。呢個6蚊。5蚊。2個半。即係呢啲係5蚊，呢個先驚人啦，2蚊半。講下古仔先。咁啊，首先咧，因為而家交易會啊開翻廣交會，準備開始啦，所以咧超級大塞車。咁啊，我哋咧就兜兜轉轉行咗新光快速，即係唔使俾錢嗰啲高速公路啊，又唔算高速公路嘅，總之就最高限速80啦嚇。咁啊，有個好有趣嘅事嘅，因為我係揸電車嘅，所以喺路上咧開下咧，竟然可用里程同埋已用里程加埋咧係多過嚿電嘅，因為佢一路會入翻電落去啊嘛。如果係行高速公路嘅話咧，我諗都好快冇晒啲電㗎啦。廢話少講，食早餐。呢個腸粉6蚊啊，5蚊啊，我都唔記得啦。6蚊啫。6蚊。幾薄喎！哇，真薄喎嗱，所以點解話翻到嚟大灣區食腸粉就係咁嘅？即係話我唔係有其他意思啊，香港咧係真係比較難嘅。因為租金都做唔到啦。如果呢碟腸粉喺香港賣20蚊，咁老細又未必圍到皮，但係又食客又唔會願意接受20蚊一碟咁樣樣啊嘛，真係平過喺市區喎。喺市區呢一碟腸粉冇咁多肉都齋腸都要6蚊，係啊，西關嗰啲8蚊9蚊都要啊。好處就係薄，同埋咧佢豉油好香，都係有米香味嘅。我哋喺白雲區食過一次。差唔多咁嘅質素，係啊，白雲區冇咁平咯。南沙番禺，咁啊南沙呢度咧其實都好近番禺嘅，哇，好大嘅，無從下手，哇！番禺啊，南沙腸粉好。點解我哋中意食腸粉咧？係有原因嘅，因為快啊嘛，老細現場製作的。哇！呢個腸粉好食啊！我好耐未食過咁好味道嘅腸粉，咁佢梗係冇話翻到去西關嗰啲茶樓咁精緻，咁啊好正常嘅嚇。嗰啲係賣緊18蚊碟嚇，咁啊接落嚟啊食埋個粥啊。咁如果咧一個人咧早餐啊，淨係要個腸粉，淨係要個粥幾錢啊？2蚊半6蚊，咁即是8蚊半咯嗬！哇！咁同埋咧，大家要留意到啊，南沙咧同廣州市區唔同啊，呢度係可以開摩托車，又或者香港會叫電單車，咁啊同嗰啲電動自行車是不一樣的。我好耐未食過靚嘅菜乾粥，我食過2次，係同學幫手攞啲菜乾嚟嘅。咁啊一個咧係東莞嘅同學，一個咧就係惠州啊博羅嘅同學啊，佢哋啲菜乾都係好好食嘅。咁啊，自己喺屋企咧，有時候如果菜乾處理得唔好咧，佢係會好多沙嘅。呢度完全冇。呢啲清熱下火好啊，仲有嚿豬骨添。呢啲咪唔鹹啊。上次咧去嗰個橋底食嗰個大排檔，好食歸好食啊，鹹到咩咁啊！嗰個燒骨啊，跟住不如食個排骨先啊，佢啲調味好喎。仲要咧，我哋嚟到而家呢個時間，其實都差唔多收早市嘅，都 keep 得住咁好味喎。喺廣州飲茶嗰啲攞貨嗰啲真係冇咁嘅味，呢啲係有肉味嘅，係啊，呢啲有肉味，嗰啲係有雪藏味嘅，又或者賣好貴咯。接落嚟到豬肉丸啊，有蔬菜嘅好啊，咁同埋咧呢度得翻2粒啊，3粒嘅
先頭我哋為咗將呢粒肉丸喺個碟度分離出嚟咧，花咗好多功夫，又要用羹，又要用筷子，講明咧呢啲係手工課啊，冇理由唔係手工課啊！到呢度好過癮啊，南山呢啲村啦嚇，鎮裏邊嗰啲小食店啊，啲街坊市民經過買份早餐又或者中午飯，然之後咧開住部車仔啊停喺對面冇人嗰啲鋪頭門口，正啊！咁啊講下行程啦，我哋嘅計劃係咁嘅，我哋食飽早餐之後咧就會趁住朝頭早去市場行下，可能買啲水果啦、香蕉啦嗰啲咁樣樣，因為有揸車嚟啊嘛。咁然之後大概11點左右啦，我哋就會揸車翻過去三角鎮，喺呢度咧揸車去中山三角鎮咧，唔需要好長時間啫，而且要揀三角鎮。係啦，所以我哋先至係先第一步嚟呢度嘅啫嚇，就係咁解。咁然之後喺嗰度揾咗酒店之後，中午食係咪中午食燒鵝啊？中午食燒鵝定係今晚啊？總之要食燒鵝啦。然之後，聽朝早瞓醒覺之後，我哋會去食完早餐退咗房，會再翻嚟南沙14涌食海鮮嘅。基本上就係咁啦，就係將咧我哋五一節假唔係國慶節假期想做嗰啲事情全部未做咧，而家2日做晒佢。哇！好緊張。國慶嚟嘅。係啊，諗住國慶嚟嘅。最初開頭嗰幾日睇見塞車，唔好出發。然之後做到中段，咁啊諗住出發，架車又有出啲小問題。預約去收車，收完啦，早幾日收完，咁冇理由星期3嚟噶嘛，係咪先？咁啊趁住今日星期5過嚟遊玩嘅啫。話咁快，我哋又過到嚟市場啦，其實好近嘅，喺嗰度揸車4分鐘，行路2分鐘。咁對魚窩頭嘅印象咧，就係以前我工作嘅時候，經常會去百萬葵園嘅，即係都係百萬葵喺南沙噶嘛。咁咧揸車駕車係會經過呢度嘅。咁我覺得到魚窩頭咁啊，差唔多到。確實魚窩頭咧係位於南沙嘅北部。咁啊，因為而家呢個時間咧已經係10點18分㗎啦，因為朝頭早應該係好多農民阿姨攞啲嘢出嚟賣嘅，咁但係我哋係唔會買呢啲，因為2日嘅行程。至於呢邊咧就室內市場啦，行下啦。先頭我哋喺揸車過嚟嘅路上咧，見到有好多賣漁具㗎，咁啊嗰啲網啊各種啦嚇。呢度咧仲有人打魚嘅，所以咧大家睇見後邊咧仲有好多嗰啲打魚嗰啲帽啊。啱先嗰個姨都係戴住一頂嘅。其實因為比較近番禺啊，同我哋去到沙灣市場啊嗰啲感覺係有少少似嘅，即係幾闊落嘅，唔會話好逼逼夾夾咩龍津路市場嗰種感覺嘅。咁啊又有啲蔬菜啦。芋頭啊嘛，南沙最出名嘅梗係蓮藕啦。我哋咧今次嚟到呢度係一定會食一鋪蓮藕嘅。咁至於係邊一段咧就不知道啦嚇。呢度有買啲糖果嘅，因為過咗中秋節啦，咁啊而家好多菜咧都豐收啊，買青瓜，買咯幾錢啊？幾錢青瓜？5蚊係嘛？係啊係。哦。我哋就決定買青瓜啦。青瓜對於我哋嚟講其實係水果嚟嘅啫，5蚊，但係就好新鮮咯。咁啊呢度市場咧看鋪啊，好多嘅時候未必一定係長者啊、年長嘅人士喎，有啲後生女幫阿媽看鋪都有噶噃。哦，又多喎！如果下次我哋去14涌，其實可以未必一定去東涌買啊，仲有呢度其實幾近東涌嘅。因為咧係一啲菜市場啊，咁啊賣嗰啲水產咧，肯定冇話遊客區嗰啲咁貴嘅，但係相對咧菜市場賣嘅水產咧就會比較單一啲，唔似我哋去到甚至乎唔係好旺場嘅東莞都好咧，蝦都有4、5種啊！哇，呢隻蝦靚喎！如果係而家去食海鮮咧，呢個要買啊！至於前邊咧，仲有好多賣魚嘅鋪頭嘅，嗰啲檔口嘅。
有啲係直頭現場打埋魚滑添。不過呢個市場 OK 嘅，真係熱鬧，同我哋去到東涌嗰個市場差唔多咯。因為始終咧而家都10點半咁滯啦，所以就人係比較少嘅啫。買咩？買大閘蟹啊，25蚊一隻。哇！呢個魚池咁得意啊嚇，喺度好似滾緊咁咧，佢打啲水落去打烊嘅應該係。咁同埋睇見後邊咧都係會有寫住幾號嗰啲活雞檔係要休市嘅，係啊，每個月都至少有一次，我見到係9月17號。嗱呢度啊有明碼實價喎嚇，賣海鮮好少咁嘅喎，沙甲10蚊一斤啊，花甲王30蚊一斤嘅，尾貝8蚊嘅，呢啲價錢好合理。咁同埋咧喺市場裏邊咧係會有好多周邊有好多美食嘅。咁今日呢集影片啊，我梗係同老婆一齊嚟啦。但係如果我自己嚟，我諗應該會喺呢度食我嘅早餐啊。老婆喺度講緊，原先就諗住一早去飲個早茶，一來又塞車係啦，邊條路都塞嘅，好犀利嘅，出城都塞啊。咁啊第二又食下啲小食都好嘅係嘛？咁啱遇到嗰間。呢度仲有粽賣喎，鹹蛋豬肉5蚊，全部都係5蚊啊！有香菇豬肉，咁啊仲有煲仔飯15蚊咋，抵食喎。不過可惜依家唔食啦嚇。老細啱烚緊啲粽葉啊。咁基本上咧市場我哋係行過啦，我哋可能會去嗰個河涌邊行下嘅。呢度都多嘢食喎，呢度賣水果嘅。前邊又有鹹骨粥啦，對面又有嗰啲好似去到番禺嗰啲早餐店啦，寫住九江雙蒸啦。隔離呢度啊賣包㗎啦，咁係嘅，因為呢度喺市場旁邊啊嘛。實在咧，因為已經過咗買餸最佳嘅時候啦。好彩我哋又唔係真係想買好多嘢，好多農民阿姨咧已經準備收攤翻去啦。買粟米啊，10蚊4條買粟米係嘛？4條啦。好啊好啊好。卒之都係買咗粟米啊，咁啊冇問題嘅，粟米等得嘅，冇講話一日啦，等多2日都啱啱好啊，10蚊咁大把。咁我哋會上翻架車，跟住去翻河涌啊同埋舊屋嗰邊睇下嘅，嗰邊好有感覺。咩話？粟米咩話？粟米飯哦，老婆講佢將啲粟米咧切咗粒粒粒，擺落啲飯裏邊煮。係啦，咁咧就有時候一要食菜噶嘛，咁有時候葉菜食得多啊，咪又試下粟米咁樣煮都好嘅。
咁先頭咧，我睇過啲資料啊，原來咧魚窩頭呢度啊，都係屬於東涌啦嚇。東涌即係咩咧？即係我哋去趁墟好熱鬧嗰度啦。咁喺呢度過東涌都10零分鐘車程，我記得。但係咧呢度啊好多舊屋噶喎，譬如好似面前呢啲咁啊，五金膠電商行，勁啊！大家知唔知咩叫膠電啦？有喺廣州住過大概大我10年20年嘅觀眾應該知啦，係啊。老豆咁清楚啲。咁喺呢度仲有好多舊屋嘅，有啲嘢已經係冇人住㗎啦。前邊呢棟有嚇，呢度又有啲賣呢啲係應該係化肥嚇。賣化肥嘅，咁後邊咧仲有好多屋係嗰種叫做危樓啊，封住咗唔俾入去。始終咧呢度係南沙咁啊，公共交通工具肯定不是太發達嘅，唔會成日有巴士經過嘅，咁所以咧喺度有部車，又或者有個電動自行車係會比較方便嘅。呢度叫做漁豐大街，哇，文明單位添喎，仲要好似我哋細個嘅時候咧，好多鋪頭啊都係會用呢種門㗎，呢種係鋁合金嘅玻璃嘅門嚟嘅，外邊仲會有一個鐵閘。咁啊，隔離呢度咧就已經係變咗危樓嚟嘅啦。咁啊，再行前少少，嗱呢度咧就係我先頭所講賣漁具嘅地方。先頭我哋就係開車經過呢度嘅，全部都係賣呢啲釣魚嘅器具啦，又有呢啲地籠咧，應該係叫做撈啦，呢啲咁等啲肉落去咧，擺落去個河裏邊，咁啊嗰啲魚啊蟹啊就會走入去嘅啦。可能咧工業不是太多吧嚇，喺呢度行咗呢一小段時間咧，魚窩頭呢度覺得咧都好安靜，好多咧嘅居民都係長者嚟嘅，呢啲小漁村下邊有條河涌，咁啊踩住部單車，踩住個電動自行車咁啊經過噶咯喎，再加埋今日天氣又好喎，咁啊喺呢啲河涌度咧佢又整得乾淨喎，幾靚啊！呢啲地方咧應該大力發展旅遊業嚇。夠晒隱世，夠晒安靜啊！好啦，咁啊早餐啊食完市場啊行過，我哋接落嚟呢個環節咧就應該係要翻去中山噶啦，中山三角鎮，咁啊去食燒鵝，因為食燒鵝嗰度咧就一定要早，而家已經係11點噶啦。不過咧好消息就係喺呢度揸車過到去我哋要食燒鵝嗰個地方咧，只需要35分鐘嘅啫，33添啊，而家變咗，咁啊非常之快嘅。出發啦！哦，原來都要行少少高速公路㗎噃，不過冇所謂啦，最緊要夠快嘅。前站最右側車道151號向右前方上坡。前方經過上環嶺大橋。好啦，經過大概30零分鐘啦，40分鐘唔使嘅車程咧，我哋係嚟咗中山啊！中山三角鎮，我哋中午食燒鵝，就係面前呢一度啦。咁有戶外部分嘅，不過始終咧天氣比較炎熱，就不必啦嚇。因為而家正午仲有15分鐘就係12點啦，梗係坐實。我哋咧12點都未夠，已經坐低咗。其實咧已經仲點埋餐㗎啦，因為咧。好火爆下咁啊！嗱，唔好咧見佢好似仲有2張吉台，其實已經俾人 book 咗啦。不單如此喎，外邊嘅停車場咧已經 full 曬啦嚇，喺度煞緊氣添㗎啦。咁啊，如果再晏啲咧，我哋就要坐呢個位置戶外咯。又嚟眼花撩亂讀餐牌時間啦，睇嚟咧呢部分要快手啲先啦嚇，因為嘢食嘅已經送咗上嚟啦。荔枝柴燒鵝係可以叫半隻，可以叫1隻，又或者1例嘅。咁啊，牛仔骨啊，黃糖糕都有喎，仲有呢個羅漢果凍鮮奶又有，勁喎！又或者秘製炆鵝雜啦，白灼鵝腸啊，因為做燒鵝肯定係好多鵝嘅內臟噶啦嘛，係咪先？特價33。
原價30，鐵板大腸、炸雞中嘅雞都要平喎，4蚊咋？呢度性價比高喎。呢個咩焦雷雞絲粥啊，真係未聽過啊！同埋灰樹花蒸肉餅嗱，呢啲翻嚟中三先至有得食。又或者椒鹽蝦啦、五指毛肚湯啦，係啊，我哋仲叫咗湯，其實已經上咗菜㗎啦，搞到餐牌都唔讀啦，我哋畢咗碗湯先。有料咯噃，同埋大家知道價錢係20蚊一煲咋。有紅蘿蔔嘅，有五指毛肚，好香五指毛肚嘅，有啲淮山，有啲應該係龍骨嚇。咁啊，老婆已經畢咗碗嘅啦。接落嚟一例燒鵝又到啦，哇勁喎嚇，咁樣嘅喎，荔枝柴燒喎，夠份量。一例幾錢啊，老闆？40蚊咋，係啊，半隻80，一例就40，抵喎。咁啊，仲有呢個係呢個係蓮藕蓮藕煲，真係快手啊！我哋一坐低，我搬咗啲嘢上車去車，攞咗啲水，咁啊跟住咧，老婆點咗菜，我哋啲嘢食已經到咗啦，好抵食啊！呢度要，又或者我哋最中意嘅啫啫雞啦，68蚊一隻咋。中山呢度啲蒸鯇魚好食啊，48蚊一條，仲要係花椒蒸，佢哋好中意用花椒蒸嘅，但係又唔會話冚過咗個味，又或者呢個勁啊！腸粉蒸吊水環，即係嗰邊係嗰啲腸粉嚟嘅，哇！好多好嘢食啊！甚至乎係靈芝包子蒸蛋啦、豆腐煲啦、豉油黃蝦啦都有。我唔讀啦，我食嘢先啦，食燒鵝飲湯先啦，飲碗湯先啦。老婆已經係食緊燒鵝，睇下佢係用呢種大碗嘅喎，飯碗嘅喎，唔似平時我哋出去飯店茶樓食飯咧用嗰啲碗仔嘅噃。五指毛肚啊，對喉嚨啊、呼吸道都係好好嘅。好甜啊，因為應該係落咗啲紅蘿蔔吧嚇。同埋仲有咧，佢切到咁樣一粒粒嘅喎。哇！唔得咁鬼多人。11點啊，咁多人。嗱，喺我啱啱飲完湯嘅時候咧，成台菜都嚟埋啦嚇。咁啊呢個五指毛肚燉煲龍骨啊講過啦，20蚊。呢個咧就啱啱擺低嘅炸雲吞，係唔知18定15嚇，18啦我就當。咁呢個先頭講過啦，一例係1/4嘅燒鵝，40蚊。咁仲有呢個係幾錢啊？30蚊有爪咧，你就當啊！大家係咪好期待食燒鵝咧？但係我咧就決定先從呢個繼續淡味嘅食埋佢先。哇！咁啊，因為呢度近南沙，喺度揸車先頭我哋嘅南沙咧，只需要30零40分鐘嘅車程嚟嘅。咁所以呢度啲，哇！呢度啲蓮藕梗係會好食啦，係咪啊？食蓮藕就嚟南沙就唔使食湖北嗰啲嘅，湖北嗰啲我有時感覺啲會爽啲嘅，呢個咧就腍啲咯，中間仲塞咗啲綠豆添啊，好粉啊，同埋咧份量超大，唔知點食得晒，可能要打包。同埋我哋已經睇緊酒店咧，邊啲係有雪櫃嗰啲酒店咯。嗱，萬眾期待嘅燒鵝終於出場啦，梗係揀呢啲部位最好食㗎啦。咁佢係冇配酸梅醬嘅。咁啊嗱，喺呢度睇見先嚇，佢咧嗰啲皮下嗰啲肥膏啊、脂肪啊並不是太多，同埋個肉質嘅纖維咧都幾粗獷嘅。咁啊，每個地方燒鵝品種都唔同，同埋做法都唔同，同埋呢度配咗個燒鵝汁。中山啲燒鵝咧又好食嘅喎，係嘛？佢嘅肥膏咧唔算好多嘅，咁另外咧有一種好獨特嘅五香粉嘅味嘅，皮咧就係厚皮呢種嘅，就唔係話脆到薄到好細好薄嗰種嘅。呢種好食啲啊！嗰種嘅感官刺激啲，呢啲咧做法就傳統啲。佢嘅味道咧唔係好鹹㗎，唔係話好勁五香粉嗰啲味，但係咧又有一種好特殊嘅香味嘅喎。咁如果話嫌嗰個燒鵝汁咧太多油咧，我睇見其實幾多油啊。不過通常鵝油都係咁嘅，比較容易浮起身嘅。咧就點少啲。嗱呢嚿好食啊，有骨嘅，唔知你中意食有骨定係冇骨咧？呢個真係幾好。同我哋廣州省城食開嗰啲又唔同，不過我哋廣州咧就冇話專門係有一個廣州風味的燒鵝嘅，因為個個地方都有同東莞嗰啲，東莞係更係啊，度度都唔同。
東莞嗰啲咧，佢就個皮更脆嘅，係咩？咁呢度應該唔會㗎。老婆喺度講緊，度度一樣味嗰啲咧就攞貨嘅，咁都唔出奇嘅嚇。肯定㗎啦，你見個個市場都有加。咁啊係，唔通個個自己喺度做燒鵝咩？呢個皮幾吸引，哇呢嚿應該好食喎，同埋咧佢啲肉啊夠硬身啊，夠硬啊，夠咬口啊，唔會話好似嗰啲咧燒鴨咁咧咬落一陣風就冇咗嘅，慢慢咬係可以食得到嗰啲鵝嘅香味嘅，值得專門揸車過嚟啊嚇！嗱真係忍唔住又要飲多碗湯嘅，起碼仲有咁多湯渣都要食埋啦。咁啊同老婆咧一人一碗嘅啫喎嚇，咁啊係個碗啊夠大，同埋我哋咧坐喺廚房呢個位啊，見到嗰個靚女咧猛行出行入，佢話有好多貨已經沽清咯，譬如話鵝腸啊，我聽見啊又話沽清啦，咁所以咧先頭我哋喺嗰度過嚟咧就計劃住，原先我哋係諗住上個酒店先嘅，但係經過多方考慮咧，都係覺得先過咗嚟呢度啊食啲嘢先啦。當咧我哋食燒鵝食到一半嘅時候咧，咁啊梗係中場休息，就飲啖茶咯。哎呦，飲啖茶咧先發現啊，原來啲茶咧係涼茶嚟㗎。哇，好甘啊！梗係啦，因為食得燒鵝多咧，始終難免在所難免會熱氣㗎嘛。咁啊飲啖涼茶，咁咪可以繼續食啦。燒鵝係要食多啲嘅。哇！呢嚿最好食啦！全彩阿叔咧已經係飲飽食醉啦，百年糊塗，一人一罌，咦正啊！咁至於我咧就試下呢嚿啦。呢嚿，睇嚟有好多都係附近嗰啲村民喎，係嘛？哇！成嚿燒鵝骨呢個腳框走咗出嚟添。如果中意飲燒酒咧，有呢部分就最愛啦。咁至於我咧就只能飲涼茶啦。可以啊，係可以。咁同埋我哋今日冇中午冇叫白飯啊，因為咧等陣仲要翻上酒店，同埋酒店已經 book 咗啊。等陣先講嚇。哇！燒鵝咧已經俾我哋差唔多食得七七八八啦。咁啊，因為有啲頭頭尾尾係唔會食嘅，好似呢啲咁樣啦嚇。咁啊喺呢個時候咧，我就再食一件蓮藕，真係越食越有味。咁至於上邊啲肥肉咧，肥嗰部分唔食啦嚇，怕身體負擔，其實好好食嘅嗰部分。咁啊，再嚟就係唔使食白飯啊，因為有蓮藕。因為蓮藕嘅澱粉質咧都係好多嘅，咁啊唔使食咁多飯啊嘛。哇！但係夾嘅時候咧要好好手勢先得。同埋試下呢個，咁啊下邊肥部分唔食啊。坐喺我哋隔離呢張台咧，已經又換咗第頭客啦。而家係12點半都未夠。咁點解我哋會發現到呢個飯店咧？我哋都係睇社交媒體嘅。咁啊呢度個地理位置咧，離廣州同埋離澳門啊咁樣啱好喺中間嘅，揸高速公路啊。我哋如果喺廣州過嚟嘅話，大概如果行高速公路，大概1個鐘頭多啲啊。咁如果喺拱北過嚟嘅話，高速公路又係大概1個鐘頭多啲啊。咁咧，老婆話喺社交媒體睇嘅時候咧，話有啲嚟自澳門的遊客啊，專程上嚟呢度食嘅。等我睇下係咪先。嗱，我啱先係查到啦嚇。如果咧行呢個叫坦洲快線，仲要唔係高速公路添，1小時15分。如果行高速公路，32蚊，去到拱北口岸落車1個鐘頭04分。應該係拱北近過我哋嘅。咁如果我哋翻去花園酒店嘅話咧，喺我哋呢度如果要翻去花園酒店，咁考慮到咧花園酒店其實係會塞車嘅嚇。咁啊一樣都係行高速公路，1小時16分。換言之，其實距離係一樣嘅，就啱喺中間嘅啫。翻到嚟呢邊遊玩嘅話咧，唔好淨係集中喺珠海同埋深圳。尤其珠海啊，珠海對於澳門的觀眾嚟講，可能係比較方便啦嚇。但係咧，我哋去過啦，我都唔怕講。其實可能我哋揾唔到啦，旅遊資源並唔一時太精彩嘅啫嚇。但係就好乾淨珠海。咁但係如果講到飲食啊，珠海嘅海鮮好食咯，平咯。其他都好似可能我哋揾唔到啦。最起碼想食燒鵝，翻到嚟中山呢度咪又有得食啦。嗱，如果咧大家冇揸車咧，咁
坐公共交通工具點辦呢？呢度最近嘅城軌站叫做南頭站。如果坐巴士咧，1小時17分，仲要行1.2公里。我諗咧呢個方法就不推薦。你用呢個導航軟件啦，我係用高德地圖嘅嚇。咁咧大概需要46蚊至50蚊就可以去得到城軌站㗎啦。哇！食到飽啦，終於嚟到呢個竟然俾我擺到最後啊！呢個係一個炸雲吞，睇見裏邊中間啲係韭菜係嘛？呢個好食喎，係。對比上一次我哋喺順德食到嗰啲咧，嗰啲都好食，但係咧個皮咧就冇呢度咁鬆脆嘅，嗰度好似唔知點樣焗出嚟定點咧，呢啲係似炸出嚟嘅。咁啊佢呢個咧就唔同話我哋廣州嗰種啦，就冇咁係啦。廣州都唔算大嚿肉噶啦，但係比呢度大啊嚇，唔好食啊大嚿肉，係要咁樣點綴，同埋呢度係有韭菜喺裏邊嘅，嗰啲風味咧完全唔同嘅喎。順德嗰度嗰啲咧，你係食到呢度嘅肉咯，就僅此而已嘅。呢啲夠脆啦，同埋食唔晒好，可以帶翻酒店慢慢食。再點啲泰汁，例牌一定要配泰汁嘅，真係可以算得上有皮有靚。同埋咧，除咗湯以外咧，我哋飲得最多就係呢個。繼續食多粒，咁啊仲有燒鵝，因為咧今日我哋係第一餐啊，所以咧。就算食唔晒都冇辦法打包㗎，呢啲咁靚嘅部位咧，就打包一定唔好食嘅嚇，所以而家咧一定要食咗佢。老婆就話已經飽咗好耐啦，我啊繼續食啦。佢咧就係因為佢食嘢好急，係啊，我啊食嘢好自由嘅，慢慢食嘅。咁急咪快飽啦。哇！我啲嘢食飽飽啦，最終埋單咧116蚊啫喎。我個蓮藕係35蚊，雲吞係18，燒鵝最抵食啦，40啦。我哋係食飽飽啦。咁啊，而家坐我哋就會去酒店嘅。咁啊，縱觀今朝嘅行程咧，真係比想象中好。就係因為準備廣交會咧，所以我哋上去喺天河區嘅時候有少少塞車嚇，僅此而已。即使過到嚟呢度咧，都係比想象中用多咗大概20分鐘到嘅啫。咁如果我哋今次行程咧係擺喺國慶節假期，無論係中段、前段、後段，大鑊啦，一定好麻煩嚇。充電有冇？食都冇得食。係啦，嚟到呢度啫，淨係講嚟到呢度啫。譬如話我哋店保證冇位啊，冇位㗎啦，食嘢冇位，充電冇位，住宿住又貴，係啊，貴1倍啊。咁啊高速又會塞車。高速係啊，唔使錢啊，係啦，慳到10蚊。就慳翻係啊！我哋高速用咗12蚊啱先，12蚊幾，咁啊僅此而家就慳咗個12蚊，其他都係一切都係好頭痛。時間啊，慘啊，同埋嚟到都冇得食。嚟到 book 酒店啊 book 酒店我啱先睇過啦。過完國慶嚟係明智嘅。係啦。逢係玩都唔好節假日咁玩。最好唔好咁啊！尤其咧，各位觀眾，如果因為我嘅觀眾大多數都係非本地嘅退休人士，咁咧你哋嘅時間咧係可以好似我哋咁樣揀翻啲，譬如話星期五係最好嘅。其實平日最好係星期五嚇，咁啊或者你星期一都得，因為星期五咧嚟到咧，佢一啲夜市啊，又或者商場會熱鬧啲啊。咁星期六日咧就多人啲，咁啊星期一就平時工作日，咁個個都係趕住走啦，係咪？咁如果識玩嘅就好似呢位尊貴的平治房車嘅車主咁樣啦，哇！車頭仲有2支旗喎，黑色牌㗎，係啊，專程喺香港揸車嚟呢度食燒鵝啊，仲要車頭有2支旗嘅，係啊，我哋喺路上咧見到好多啊，見到好多 Alphard 啦 ，Alphard 就一定係嚟自香港啦，佢個車牌同我哋呢度又有唔同嘅，因為尤其而家咧港車北上，我見到有啲車。香港嘅車啊，仲去到西藏玩添，真係犀利啊！咁啊，唔知幾時我哋可以揸車去香港？冇可能，應該冇乜可能。太遠，太遠同埋太難揸啦。同埋我呢部車係去唔到咁遠。咁話咁快，我哋係入咗嚟房間啦。咁我哋個房間咧，竟然係仲係冇鎖㗎。不過咧，通常嗱，而家咁啊，如果擺喺以前咧冇鎖咧，我哋係一定唔會入嚟。就叫前頭嗰個講，喂，冇鎖喎，你 check 下有冇嘢少咗先啦。咁但係其實而家唔使嘅，我哋咁多次住酒店走嘅時候咧，就係劈低張房卡就走到噶啦。唔似以前咁，佢又要睇下你嗰張
被有冇整污糟啊？個茶杯會唔會唔見咗啦？個電視機會唔會俾人捧走咗咧？依家全部都唔使嘅嚇，一劈低就得㗎啦。因為點解咧？好多時候資料都係聯網嘅，真係唔見咗，人哋可以有辦法追得翻嚟。第二，好多客人咧都唔需要咁做，佢寧願客人快啲退房，快啲搞好衞生，快啲下一頭客咁啊。至於呢度咧，就同我哋先頭食晚飯啊，唔係中午飯嘅地方咧，就非常接近嘅。喺嗰度揸車過嚟咧，淨係開咗5分鐘嘅啫。而且呢個酒店最大嘅優勢咧，就係可以喺度睇住我部車充電啊！真係勁啊嚇！可以睇住自己部車喺下邊充電嘅咧嘅酒店咧，絕無僅有啊！咁同上次一樣啊，佢呢個酒店咧都係好新派嘅，嗰啲裝修啊、藍色啊、綠色啊，嗰啲洗手池啊喺個房間度嘅。咁至於風筒啊各種咁啊，梗係會有㗎啦。呢度咧就係沖涼房啦。咁啊，同上次一樣，我都唔記得咗講啊。佢呢度咧有啲 slogan 好得意，摔倒就不是女神了嚇。咁即係意思咧，叫你喺洗手間嘅時候要小心啲咯。咁啊，上次咧沖完涼啊，我都唔記得講啊。原來咧佢呢度係有音樂㗎，喺度沖涼嘅時候咧係有一間播放音樂的。咁依家我就梗係唔播放啦。同埋呢個沖涼嘅沐浴露啊、護髮素咧，全部都有啊，仲有 lotion 添喎，洗髮水啊，各種都有，而且味道咧幾好聞嘅。仲有佢哋嘅沖涼咧，係除咗呢個平時我哋用嘅花灑以外咧，仲有一個置頂嘅，喺上邊一路灑落嚟咁咧，都幾舒服嘅。而且呢個咧仲可以喺度晾衫啊。另外咧，佢嘅洗手池係喺個房間度噶啦。呢邊就係床，呢邊就係洗手池，係咪好新派咧？好似咁樣嘅洗手池喺房間嘅咧，我哋遇到過2次，不過嗰2次咧都係喺外國嘅，喺馬來西亞同埋泰國都試過一次，因為嗰啲咧地方係好逼狹嘅。至於呢度咧，我極有理由相信唔係因為地方逼狹，而係佢特登做成咁嘅啫。同上次一樣，又有呢張書台啦。究竟今次着唔着得到燈咧？上一次係着唔得到燈嘅，睇下。咁我極有理由相信咧，嗱後邊嗰個位啊，佢應該係駁咗個電㗎啦已經。但係咧有個2腳插係冇插嘅喎。咁2腳插咧應該係呢一盞燈嘅啫，即係你喺書台咧係可以一路化住妝一路望住自己咁樣開燈嘅，係啦。至於水咁啊，當然亦都係會有啦，同上次嘅一樣，喺肇慶見到嘅一樣。但係咧，我發現好似少咗一樣嘢喎。係啊，上次我哋喺肇慶咧係會有一個好靚嘅梳化咁樣俾你喺度坐住嘅。咁我哋今次咧同以往唔一樣，我哋今次咧直接喺佢哋嘅酒店嘅小程序上邊 book 嘅。咁佢哋咧呢個酒店咧就叫錦江集團啊。你可以喺高德地圖上邊訂，即係地圖軟件啦，又或者係喺美團上邊訂。咁其實價格都有所不同㗎嚇。咁喺高德上邊訂咧個好處就係你知道個酒店喺邊，你知道哦原來喺嗰度好近嘅啫。咁啊係有呢個優勢，但係咧大概貴20蚊到啦。咁至於呢一個咧，直接就係佢哋自己官方嘅 app 嚟嘅。咁啊，應係會平啲嘅嚇。咁至於我哋今晚 book 呢個咧，叫做希岸家庭雙床房，係不包括早餐的，價格係285蚊。咁佢最大嘅優勢咧，其實喺隔離就係大信嘅商場㗎啦。咁嗰邊咧就價格當然比呢度要貴啦，但係就係唔同一個酒店牌子嘅。先頭我哋都考慮過呢個，咁啊236呢個咧。係美團個 app 嚟㗎，咁大家會睇見，喂點解上邊希岸你話住到280幾？咁梗係啦，呢個係最平嘅價錢啦嚇。咁我哋先頭都係啦，冇窗嗰啲，我哋先頭咧都考慮過呢個酒店。呢個酒店咧牌子就不是太大，但係咧地理位置就極佳，就喺呢個大信商場嘅上邊，而且下邊仲可以有 Tesla 充電。不過問題咧，我哋部車唔係 Tesla 嚇，咁啊所以。到時不講了。咁如果呢個商場裏邊嘅酒店，譬如話城景雙人房，其實同我哋而家住緊呢個酒店差唔多價錢嘅啫嚇，都係280幾。咁啊有考慮過
麗峰嘅，我哋喺路上見到有麗峰酒店，但係比較遠啦嚇，好偏遠，同埋嗰度好工業區啊，好遙遠嘅感覺啦。總之就，但係咧麗峰咧有一個好處就係有雪櫃嘅。至於呢度咧係冇雪櫃的，所以先頭我點解出能力食晒啲燒鵝就係咁啦。呢度係冇燒鵝嘅，唔係冇雪櫃。呢度亦都係唔會有雪櫃嘅。咁係女神係唔需要有雪櫃嘅嘛，係咪？好啦，咁啊 room tour 咧亦都結束啦。接落嚟我哋同以往一樣啦，都會小休一下，因為雖然有冷空氣度，但係而家正午出去嘅話咧，確實係比較曬嘅。我哋會留到今晚先出去，大概因為要就翻時間啦，5點鐘去食一個叫做煲仔粥係嘛？咁啊嗰度係好火爆嘅。尤其今日星期五更多人啦，係咪？咁啊，我哋到食嘢嘅時候先再 roll 嘅。